好，歡迎大家咧嚟到我哋 HF Care 康復今日舉辦嘅活化大腦不失智。咁佢隨住我哋嘅年齡嘅增長咧，可能我哋會發現我哋嘅記憶力啦，或者嘅思考能力都會出現咗一啲嘅變化。咁但係呢一個情況係咪即係唔可以有所補救咧？咁我哋今日咧就好高興啦，請到我哋多倫多大學兩位嘅代表啦，一位係 Associate Professor。余博士，另外一位就係Irene Chiu，咁佢哋今日咧就會同我哋share 一啲，即係分享翻有啲點樣去能夠活化我哋嘅大腦，然後對呢個失智症可以有一個即係預防嘅作用咧。咁我哋今日呢日嘅時間咧就會有錄影嘅，咁而完咗呢個講座之後咧，咁即係佢哋都會將我哋今日嘅 present 咧會有一個即係錄視會 send 翻俾我哋嘅，咁我亦都會連埋有關嘅佢哋有一個嘅即係研究咧，咁亦都會即係發放埋俾參加者。咁錄影嘅片段咧就應該下個星期希望能夠即係能夠做得到，咁然後係分發俾大家。咁當然啦，大家都好多嘅問題啦，咁麻煩大家咧 hold 一 hold 住大家嘅問題。咁我哋一陣間咧會係即係會預留時間，咁余博士會解答俾即係大家有啲嘅問題。咁Q&A 嗰橛咧就好似平時咁樣，我哋都唔會錄影嘅。咁我將個時間首先交俾Irene Chiu 先嚇，唔該。多謝 Trixie。今日好多謝康復啦，Trixie 同埋 Ellen 嚟邀請我哋去即係舉辦一個 present 俾大家嘅。講下我哋嘅大腦啦，同埋失智症嘅關係。我叫 Irene，咁我姓趙嘅。我哋另外有我哋 Doctor Yu 喺度。Doctor Yu 會係負責一陣 Q&A，佢會負責答問題嘅。就我哋今日預備開始嘅話咧，首先嚟講一講啦，因為大腦咧係我哋身體入邊最重要嘅部分嚟嘅，亦都係隨住年齡嘅增長啦，佢最容易退化嘅地方。大腦佢負責身體所有嘅功能啦，包括你食嘢啊、運動啊、呼吸啊、聞氣味、睇嘢、味道、思考、反應同埋情緒，其實都係同大腦相關嘅。大腦其實佢可以分咗好多唔同嘅區域嘅，喺圖片入邊啦，你可以見到有唔同顏色嘅大腦區域嘅。我哋首先嚟睇一睇，綠色同埋黃色嘅部分咧，即係呢度綠色同埋黃色嘅部分咧，係代表咗我哋思考同埋決策有關嘅一啲區域嚟嘅。而粉紅色嘅話咧，粉紅色呢一度係運動嘅區域，而橙色呢一度咧係情緒嘅區域嚟嘅。視覺嘅話咧會係淺藍色，聽覺會係深藍色呢啲部分嚟嘅。雖然我哋將大腦分開咗幾個嘅部分啦，但其實大腦呢幾個區域咧都係互相連結嘅。例如啦，我哋係會用一啲感官去聯想嘅。例如你見到一個橙嘅顏色，聞到啲橙皮嘅味道啊，或者橙肉嘅味道咧，你就知道嗰個係橙嚟嘅。除咗味道同埋感官之外咧，我哋仲可以靠大細。你可以靠大細去分別到橙同埋桔有啲咩唔一樣嘅。最重要嘅係咧，隨住年齡嘅增長，我哋就要保持大腦嘅功能啦，去維持健康嘅生活。雖然我哋今次嘅講座係集中講大腦嘅健康啦，但係我哋要記住，其實整個即係大腦係整個人嘅其中一個部分，佢需要身體其他嘅幫助先至可以運作到嘅。跟住落嚟咧，我哋會講解幾個身體嘅部分啦，然後討論佢哋點樣影響大腦嘅健康。例如啦，你嘅心同埋肺咧就會將血液送到去身體嘅全身嘅。咁樣做咧，其實係為咗將我哋呼吸入嚟嘅氧氣啦，運送到唔同嘅器官嗰度，等佢哋可以維持到佢哋嘅運作。雖然你嘅大腦咧淨係佔你全身體重嘅大概2%啦，但係其實你會用咗全身嘅25%嘅氧氣嘅。所以隨住年齡越大啦，我哋通常咧就會少咗活動。少咗活動嘅話咧，就會令到血液嘅流動啦，同埋循環減少，影響咗氧氣嘅輸送嘅。所以保持即係做運動，保持活躍啊，再加埋有規律嘅生活習慣咧，都可以有助促進嗰個心肺健康。就跟住我哋講下，心臟同埋肺部嘅問題，其實都會影響到大腦嘅一啲血液流動嘅。另外啦，其實亞洲人或者係華人咧，我哋會比較容易患上一種叫做血管性失智症嘅記憶力衰退嘅。呢一種情況其實就係指大腦入邊有啲血管嘅滲漏或者係爆裂，即係我哋之前就係我哋平時所謂嘅中風啦。喺正常情況之下咧，大腦同埋身體其他部分其實佢係分隔開嘅。平時淨係靠血管去輸送啲營養，即係例如係氧氣啊，同埋食物入邊嘅糖分同埋蛋白質去大腦嗰度嘅。
咁但係當發生呢啲情況，即係啱啱講過嘅爆裂啊，或者係滲漏嘅情況嘅時候咧，咁大腦就會受到影響。我哋都要視乎中風啦，或者佢入邊血管滲漏嘅情況有幾嚴重，咁啊佢可以導致唔同程度嘅記憶力衰退或者係行動困難等等嘅。咁啊喺有失智症嘅即係或者係記憶力衰退嘅人入邊啦，咁啊有高達40%係因為血管受引起嘅。咁最近一項嘅研究指出咧，咁啊，其實我哋分別到大概係14個同阿茲海默症相關嘅一啲風險因素嘅。我哋亦都另外揾到2個影響大腦功能同埋增加患阿茲海默症嘅一啲風險因素。咁啊，呢項研究其實指出咧，大概有一半嘅阿茲海默症嘅病例都係由呢啲風險因素造成嘅。咁佢哋有幾個好重要嘅因素，我哋想提一提啦。咁一個咧就係吸煙嚟嘅，咁就係食煙呢個部分啦。另外就係高血壓同埋活動量少嘅話咧，都會有活動量少喺呢度係啦。活動量少同埋污染都會影響我哋身體嘅，特別佢會影響到我哋嘅肺部同埋血液，令佢哋唔可以有效咁供氧俾身體同埋大腦。另外啦，糖尿病同埋高膽固醇咧，都係重要嘅一個風險因素嚟嘅。咁啊，因為佢哋會令到我哋嘅身體功能變差，導致肥胖啦、高血壓，佢仲會減少血液流動去大腦，咁啊，影響腦細胞清除垃圾嘅能力。糖尿病嘅話咧，咁啊，佢會影響細胞對於營養嘅反應啦，咁啊，佢亦都會令我哋嘅腦細胞功能減弱。咁所以隨住年齡越大咧，咁啊，另外我哋社交嘅功能，即係社交啊會變少，或者係活動量會變少嘅。咁啊，呢啲情況其實有好幾個原因啦。咁但係我哋就鼓勵大家係維持社交嘅。咁啊，如果你係覺得孤單啊，或者覺得抑鬱嘅話咧，咁啊，你要記得揾人幫手。咁啊，而正面嘅經歷咧，對於整體嘅大腦健康其實都係好重要嘅。咁啊，因為呢個因素可以支持到唔同嘅大腦功能啦，同埋佢嘅活動。咁啊，另外我哋啱啱提過，除咗即係之前我哋啱啱嗰個圖見到嘅14個風險因素之外咧，我哋仲揾到另外2個嘅考慮因素嘅，咁就係包括照顧者嘅壓力同埋睡眠嘅。咁啊，我哋一陣間會講多啲關於睡眠嘅方面啦。咁但係首先我哋要知道，咁啊照顧有關於阿茲海默症親友嘅人咧，佢哋通常會承受比較大嘅壓力嘅。咁呢一個壓力亦都係另一個好重要嘅風險因素啦。咁啊，所以好似有康復咁樣嘅機構去提供一啲支援係好重要嘅。咁啊，佢哋可以幫助照顧者去照顧一啲有記憶力衰退嘅親友啦。咁另外我哋仲想提就係建議一啲，即係大家都可能想知嘅就係點樣去維持大腦嘅健康嘅。咁我哋會即係有少少建議，就係關於一啲大腦健康點樣去維持嘅一啲方法嘅。咁啊，啱啱我哋可能有提過，你都聽過啦。咁就係話維持即係保持活動其實係好重要嘅。咁啊，例如你喺公園散步啊，打下太極啊，或者做下其他活動，例如係園藝或者乒乓波咁樣都 OK 嘅。咁做運動嘅話咧，可以幫助血液嘅流通啦，而保持大腦另外一個重要嘅方法咧，其實就係保持活躍同埋減輕壓力嘅。咁啊，減輕壓力嘅話咧，咁啊包括係同屋企人見面啦，同朋友見面。咁啊，無論你係即係見面傾偈又好，電話傾偈又好，或者係 Zoom 上面見面都好。咁啊，呢啲社交啊，同朋友傾偈交流呢啲都可以減輕到我哋嘅壓力嘅。咁另外嘅話咧，我哋都知道其實抑鬱症其實同大腦健康變差係有關嘅，咁所以佢亦都係另外一個失智症嘅風險因素。咁啊，有啲關於大腦健康老化同埋認知障礙嘅資料咧，我哋係透過研究一啲長者得翻嚟嘅。咁啊，包括係研究長者係點，即係佢以前點樣生活啦，同埋佢哋大腦嘅情況。咁啊，全世界都有唔同嘅研究嘅，咁啊，都幫助我哋去點樣，就係去了解點樣可以令大腦健康咁樣老化啦。咁喺北美嘅話咧，我哋有一個好就係一個最好嘅研究咧，就係關於聖母修女會嘅修女嘅。咁啊，嗰個研究咧叫做宗教秩序研究。咁啊，呢個研究喺大概90年代進行嘅。咁啊，參加者大概都係75歲或以上嘅修女。咁啊，嗰啲修女咧係生前佢哋會填寫一部分嘅問卷嘅。咁啊，問卷入邊嘅內容就包括一啲生活習慣啦，佢嘅成長經歷啦，同埋佢嘅飲食習慣。咁啊，除咗呢一部分嘅問卷之外咧，嗰啲修女都有接受到一啲記憶力嘅測試嘅。咁而喺呢個研究入邊咧，我哋有幾個主要嘅發現嘅。咁就首先就係話啦，雖然佢哋大腦入邊咧都有同阿茲海默症類似嘅一啲變化，咁但係佢哋入腦入邊中風嘅情況，即係佢腦梗塞嘅情況，其實係比較少嘅。而佢哋嘅心血管嘅功能亦都會比較好。
而另外我哋亦都發現啦，咁啊加強教育同埋使用大腦嘅話咧，即係包括你嘅語言功能嘅方面咧，咁對於降低痴呆，即係佢降低失智症嘅風險，其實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啊，啱啱我哋講過係啱啱我哋講過係北美啦，咁啊，而家我哋講下關於歐洲方面嘅。咁啊，歐洲方面嘅話，咁可能大家都有聽過關於地中海飲食呢啲嘅。咁啊，呢一種飲食習慣咧，其實就係話建議你去食多啲新鮮嘅生果啊、蔬菜啊、全穀物啊同埋魚類咁樣嘅。咁啊，呢啲飲食咧唔單止有益心臟健康，佢亦都可以減少我哋身體發炎嘅情況嘅。飲食咁，我哋望落去啦，其實好似對大腦健康老化有好大嘅幫助。咁啊，因為食呢種即係食地中海飲食嘅人咧，佢哋平均壽命其實相對地嚟講係比較長嘅，而佢哋記憶力衰退嘅程度亦都比一般人慢。咁佢哋飲食嘅重點咧，其中一個重點就係話佢哋係比較少食啲快餐啦，同埋反式脂肪嘅。咁啊，反式脂肪例如係人造牛油啦、非奶類嘅奶精啦，咁啊加工食品同埋紅肉呢啲咧，佢哋係比較少食嘅。咁啱啱我哋提過，啱呢一個係地中海嘅飲食噶嘛，關於係歐洲方面嘅。咁而亞洲咧，我哋都有啲關於係老化同埋大腦健康相關嘅研究嘅，係嘛？嗰啲研究就有包括係嗰啲我哋有去睇過係一啲活到超過100歲嘅人啦。咁啊喺亞洲某一啲嘅地區，例如係日本嘅福岡啦、沖繩啦，同埋香港，咁啊呢一部分嘅人嘅飲食習慣咧，就以天然嘅穀物，例如係白飯為主嘅。咁樣佢哋平時食嘅蛋白質亦都比較低，加上每一日都有就係有少少運動啊同社交咁樣咧，都我哋發現呢啲情況都可以有助保持大腦嘅健康。喺沖繩嘅話咧，我哋發現呢啲即係研究發現呢啲習慣可以減少到心血管嘅疾病啦，同埋糖尿病嘅。咁而壓力比較少嘅人，例如平時佢哋有即係有做開冥想啊，做下運動啊，或者同屋企人活動多啲嘅話咧，佢哋喺即係呢一部分嘅人喺記憶力測試入邊都會表現得比較好嘅。咁除咗啱啱提過嘅飲食同埋嗰個壓力方面啦，咁我哋其實同地中海飲食類似嘅話咧，我哋發現就係你食多啲富含海藻、昆布或者係魚類嘅食物咧，其實都有幫助嘅。啱啱我哋提過啦，咁啊保持身體健康同埋大腦，其實對於我哋一生係一個重要嘅課題嚟嘅。咁啊，而由於大腦咁重要啦，佢亦都會隨住年齡嘅增長去改變嘅。咁例如就係話啦，咁啊有20%到40%嘅有失智症，例如係阿茲海默症嘅患者咧，佢哋平均嚟講都會有抑鬱嘅情況。咁啊，而頭部受傷嘅話咧，咁啊亦都會影響到大腦嘅，因為頭部受傷啦，佢有可能會令到一啲對腦功能好重要嘅一啲腦細胞流失嘅。咁啊，呢一個都係我哋啱啱提過嘅風險因素其中之一個。咁啊，除咗呢個我哋啱啱提過抑鬱症啦，同埋頭部損傷呢啲情況之外咧，咁啊亞洲人其實包括係華人啦，咁啊佢患上糖尿病嘅比例亦都平均嚟講係比較高嘅。咁好似氧氣咁樣，其實大腦佢都需要大量嘅能量。咁啊，而呢啲能量咧，最主要係由糖分去提供嘅。咁啊，呢啲糖分就會透過血液，然後傳送到去大腦，咁啊幫助大腦去進行平時嘅活動。咁如果你有糖尿病嘅話咧，咁啊身體處理糖分嘅能力亦都有可能會下降，咁就比較冇咁容易去吸收同埋利用我哋身體即係食落去嘅糖分嘅。咁除咗呢一個咁佢冇咁容易影響即係佢會影響大腦嘅原因係因為大腦冇咁容易用到呢啲糖分啦。咁除此之外咧，多餘嘅糖分佢會儲存喺身體入邊變成脂肪。咁啊啱啱提過啦，咁啊糖分太多或者係脂肪太多，其實對於身體都係唔好嘅。咁所以好似啱啱我哋之前提過啦，咁啊好似心臟同埋肺部咁樣，保持活躍亦可以減少肥胖，亦都同時可以減低患上糖尿病嘅一啲風險。咁啊，啱啱我哋提過係糖尿病嘅部分啦，咁啊跟住落嚟我哋會想講一講睡眠嘅部分嘅。咁啊，瞓覺其實對於健康係好重要嘅，咁啊特別係當你年紀大咗之後啦，咁啊因為瞓覺係身體休息同埋修復嘅時間嚟嘅，咁佢可以幫助你喺一日嘅疲勞入邊中恢復翻。但係隨住年齡嘅增長咧，我哋嘅睡眠嘅時間會逐漸咁樣減少嘅。
咁所以我哋啱啱提過睡眠好重要啦，咁但係點解佢好重要咧？咁啊，主要佢有兩個原因。第一個就係話啦，當我哋啱啱開始瞓覺嘅時候咧，我哋會處於一個叫做深度睡眠嘅狀態嘅。咁啊，呢一個階段咧，其實就對於清除大腦入邊累積嘅垃圾係好重要嘅。咁啊，大腦會將有腦入邊嘅垃圾清走啦，咁啊，透過血液咁啊帶走呢啲垃圾離開身體、離開大腦嘅。咁啊，研究亦都有發現啦，咁啊，呢一啲垃圾嘅堆積，亦都可能會導致阿茲海默症或者係帕金遜等等嘅疾病嘅。第二，佢最主要嘅原因就係除咗嗰個深度睡眠之外啦，咁啊喺睡眠嘅後期，咁我哋會經歷一個叫做快速眼動睡眠嘅狀態嘅。咁啊，快速眼動睡眠呢一個階段其實都十分之重要，因為呢個階段咧，佢係可以幫助記憶去形成。咁啊，如果冇呢一個睡眠嘅狀態嘅話咧，咁啊，你會就會開始慢慢失去記憶。咁良好嘅睡眠狀態，咁啊一個比較好嘅睡眠周期啦，我哋叫咁啊，佢大概係7到8個鐘頭左右嘅。咁但隨住年紀越大嘅話咧，咁有啲人可能會瞓得比較淺啦，例如佢哋可能只係瞓到4、5個鐘。咁啊，亦都有啲人就係話咁啊，瞓瞓下佢平時可能需要半夜起身去廁所啊，或者係去做下其他嘢咁樣嘅。咁當你夜晚瞓得唔好嘅時候咧，咁日頭你就可能會瞓多少少晏覺。咁雖然瞓晏覺可以幫助你補眠啦，咁但係其實佢晏覺嘅睡眠質量係冇你夜晚瞓覺嘅一啲質量咁好嘅。咁啊，除咗啱啱提過嘅狀況之外咧，咁我哋都有狀況叫做睡眠窒息症嘅。咁啊，睡眠窒息症就係例如話你瞓覺嘅時候，咁啊，你覺得突然間好似停，你呼吸停咗，或者覺得你呼吸唔暢順嘅話咧，咁啊就有可能有呢一個問題嘅。咁睡眠窒息症嘅人，佢點解有呢個病嘅原因咧？咁啊，有可能係因為你體重嘅增加啦，又或者係你喉嚨嘅肌肉唔夠力去造成嘅。咁但係好彩嘅係，咁我哋而家嘅科技咧，你可以用機器咁啊去幫助保持幫助保持氧氣流通去大腦嗰度嘅。好，咁啊，我哋就係想同大家再解釋下，即係阿茲海默症喺大腦入邊發生啲咩啦。咁就隨住年紀越大咧，好多人擔心就係記憶力衰退方面嘅問題嘅。咁啊喺加拿大嘅話咧，咁我哋統計過就大概係會有75萬人患有失智症嘅，而全球嘅話咧有超過5500萬人係患有失智症嘅情況，而其中有一半嘅人都喺亞洲嗰度嘅。咁啊，失智症嘅話，咁啊，大家可能就係話有疑問，就係啱啱我提過，即係不停提失智症啦，同埋阿茲海默症嘅。咁啊，到底佢兩個有啲咩分別咧？咁失智症嘅話咧，佢係一個大嘅種類嚟嘅。咁啊，佢特指係一啲有記憶問題嘅人。咁啊，而阿茲海默症咧係失智症其中一個常見嘅類型嚟嘅。咁啊，佢會佔大概6成到8成嘅失智症，佢都會係阿茲海默症嘅一啲病嚟嘅。咁啊，最後啦，咁啊，女性其實相對男性嚟講咧，女性患阿茲海默症嘅機會係比較高嘅。咁喺阿茲海默症嘅患者入邊咧，女性患者同男性患者嘅比例大概係2:1左右嘅。咁啊，跟住落嚟，我哋睇一睇啲圖片啦。咁啊，呢一啲圖片咧係1905年咁啊，阿洛伊斯阿茲海默佢首次見到阿茲海默症病例嘅一啲圖片嘅。咁啊，呢個病咧就係以佢嘅名嚟命名噶啦。咁我哋我哋喺個熒光幕上面個 screen 見到咧，佢係一啲真人大腦嘅圖像嚟嘅。咁啊，佢就顯示咗一啲腦細胞外面嘅一啲廢物嘅堆積。咁啊，例如係一啲細胞外邊嘅澱粉樣蛋白啦，同埋細胞入邊嘅前結，你都可以喺度見到嘅。係啦，澱粉樣蛋白同埋前結喺呢一度嘅。咁啊，左邊係澱粉樣蛋白，咁啊，右邊係前結，你可以見到佢唔同樣嘅。咁啊，喺腦細胞外邊堆積嘅廢物咧，我哋叫佢做澱粉樣蛋白。咁就好似係血管，例如即係佢好嗰啲澱粉樣蛋白咧，就好似你血管入邊嘅阻塞，又或者係牙石咁樣嘅。咁啊，而呢啲一啲堆積咧，佢吸引到好多嘢啦，即係佢喺個腦入邊，佢會即係喺腦細胞入邊，佢會吸引到好多嘢。咁啊，導致你嘅腦功能下降嘅。咁另外我哋啱啱除咗澱粉樣蛋白我哋提過之外咧，咁我哋都見到一啲前結嘅。咁啊，呢啲前結咧叫做佢係啲叫做 tau 嘅蛋白質嚟嘅。咁啊，tau 嘅話咧，其實佢對於大腦嘅活動係好重要啦。咁但係當呢啲 tau 嘅蛋白質前結埋即係整埋一齊嘅時候咧，咁佢腦細胞就會失去佢本身應該有嘅工作能力嘅。咁啊，從而亦都導致記憶力有下降嘅情況。咁啊，tau 嘅累積咧有好幾個風險因素嘅，例如係你睡眠不足啦，或者係腦損傷嘅情況下咧，佢亦都會增加咗 tau 呢啲蛋白質累積嘅情況。
咁啊，跟住落嚟，我哋睇下大腦嘅一啲圖片哈。咁啊，呢度我哋有見到係兩個大腦喺度嘅。咁啊，呢兩個大腦咧係一個係有阿茲海默症嘅大腦啦，另外一個係血管性失智症嘅大腦嚟嘅。咁啊，你可以見到啦，喺有阿茲海默症嘅人嘅大腦入邊咧，佢有好多空隙喺度嘅。咁啊，而呢一啲嘅空隙咧，你就可以見到呢空隙其實就係死滯，已經係死亡咗嘅腦細胞。咁佢亦都有啲係會處於關於思考啊同埋記憶相關嘅一啲區域嚟嘅。咁啊，你可以見到係啦，咁呢一度呢個健康嘅大腦，咁啊呢一個係比較即係有阿茲海默症嘅話大腦啦。你可以見到佢除咗縮細咗之外咧，咁啊呢度有啲空隙喺呢度位。咁啊，除咗啱啱我哋提過嘅即係嗰個阿茲海默症啦，咁啊呢一度另外你可以見到一個血管性失智症嘅一個大腦嚟嘅。咁就血管性失智症就係啱啱我哋提過有啲中風嘅情況出現啦。咁如果你有中風嘅情況出現，而之後患上咗失智症嘅話咧，咁啊你可以見到就係呢啲佢有個即係有啲血栓喺度，咁就塞住咗或者係爆裂嘅情況，咁佢就會導致中風，亦都有可能導致血管性嘅失智症咁樣嘅。咁所以咧，我哋希望有一日啦，我哋可以揾到邊啲人有阿茲海默症。咁但係做到之前，即係做到呢樣嘢之前咧，我哋首先想了解一下呢一種病喺亞洲人身上面嘅情況嘅。咁就其實阿茲海默症嘅診斷而家暫時都係嚟講非常之複雜啦。咁一個比較好、比較方便嘅方法咧，暫時而家係做血液測試嘅。咁血液測試亦都係我哋其中一個我哋研究睇緊嘅嘢啦。咁所以如果就係大家有興趣了解下我哋研究嘅話咧，咁跟住嚟我哋會簡單介紹下我哋研究做緊啲乜嘢嘅。咁啊，我哋研究係就係想最主要嘅原因係想幫助更多華人啦，去分析有關於佢患上阿茲海默症嘅一啲風險嘅。咁我哋研究全名咧叫做亞裔阿茲海默症嘅研究。我哋嘅目標咧係希望揾出阿茲海默症嘅病因啦，同埋即係同大家去宣揚下點樣可以幫助普通人或者係長者維持佢嘅大腦健康嘅。咁啊，如果喺呢一個就係今日參加嘅人入邊，如果你係有屋企人啊，或者你係有朋友係有阿茲海默症嘅話咧，咁我哋都希望佢可以參加我哋嘅研究，咁啊幫助我哋研究去進行一啲分析啦，亦都可以幫助我哋社區去學習，同時降低我哋即係未來降低我哋嘅風險，同埋幫助我哋去診斷呢一種疾病嘅。好，咁啊，我哋研究係目前進行緊一個為期數年嘅研究嚟嘅。咁啊，我哋而家暫時進行咗大概一半，咁就係啦，已經進行咗幾年，大概係2、3年左右噶啦。咁啊，我哋最主要嘅目標就希望係識別亞裔人群啦，佢患上阿茲海默症嘅一啲風險，同時希望可以幫助到社會嘅。咁啊，每一年我哋亦都會發表我哋研究最新嘅一啲研究過程啦，咁啊提供翻就係呢啲資料俾你哋嘅。咁啊，除此之外咧，我哋都會發表一啲科學嘅論文啦，去幫助我哋更好咁樣了解阿茲海默症嘅一啲發展過程啦。同時，我哋都希望係透過分析一啲血液樣本，咁去改善阿茲海默症診斷嘅方法嘅。好，咁就你嘅支持啦。咁啊，對於我哋呢個研究嘅成功同埋未來幾代人嘅發展，其實都係相關重要嘅。咁啊，如果你係屋企人係有阿茲海默症，又或者你本人有意願參加嘅話咧，咁啊，你都可以同我哋聯繫嘅。好，咁就係啦，咁啊係一個長期研究嚟嘅。好，咁啊跟住嚟就係話啦，咁啊參加我哋研究需要做啲乜嘢嘅？咁啊，我哋有個 QR code 喺度啦，或者係完咗研究之後咧，我哋可以將我哋研究嘅宣傳單張咁啊，再send 俾大家。咁啊，如果有興趣嘅話，到時可以再嚟了解多啲都得嘅。咁啊，首先我哋就係解釋下成個研究會發生啲咩事嘅。咁首先我哋你同我哋接觸完啦，即係你留咗啲資料俾我哋之後咧，我哋會進行一個預篩選嘅部分嚟嘅。咁啊，預篩選咧，咁我哋通常就會係打下電話問下參加者一啲問題，咁啊確保你係合資格去參加我哋嘅研究嘅。咁啊，基本問題就係包括你嘅年齡啦，你會講嘅語言啦，同埋種族時間。咁啊，跟住你合資格參加之後咧，咁我哋會進行一個同意書講解嘅部分嚟嘅。咁啊，同意書入邊嘅內容就係包括下解釋下我哋成個研究發生啲咩事啦，同埋參加我哋研究有啲咩風險好處，都會喺上邊嘅。咁我哋會同你詳細地解釋下成個研究嘅內容，然後取得你嘅同意嘅。咁啊，同意書過程呢一個過程咧，係我哋研究好重要嘅一個部分。咁啊，因為我哋要確保你嘅參與係自願㗎啦，咁所以我哋希望喺你參加我哋研究之前咧，你會了解到我哋研究所有有關嘅信息嘅。咁就係啦，咁跟住你同意我參加之後咧，咁我哋就會進行一系列嘅資料收集啦。咁進行完資料收集之後咧，咁我哋都係
參加完之後2年之後，我哋會再同你有個跟進咁樣，睇下你中間2年嘅健康情況有冇話發生啲咩變化，或者基因性有冇啲乜嘢突變嘅。咁之外咧，我哋呢個研究亦都係尋找緊一啲本身即係你可能患有失智症啊，或者係阿茲海默症嘅人參加嘅。咁啊，我哋知道呢個即係呢個話題啦，咁啊可能比較敏感少少，又或者係比較特別少少嘅。咁我哋都鼓勵你同家庭成員去討論下呢一個問題。咁啊，如果佢哋有興趣參加，又或者係你有朋友係有呢個情況願意參加嘅話咧，咁佢哋會需要一個研究伙伴一齊參加呢個研究。咁啊，即係可以當佢哋冇辦法去回答一啲問題嘅時候，咁啊呢個研究伙伴可以幫助佢去答翻一啲問題嘅。咁我哋研究嘅話咧，咁啊，我哋最主要收集翻嚟嘅資料咧，就係想識別亞裔人群啦，喺阿茲海默症嘅一啲風險因素。咁啊，同時透過分析血液樣本啦，咁啊幫助識別就係包括亞裔人群入邊嘅一啲阿茲海默症嘅。咁啊，因為暫時而家我哋得到所有嘅數據咧，都係嚟自白人嘅團體或者係唔係亞裔嘅人體啦，嘅群體啦。咁所以我哋呢個研究咧，會成為我哋呢一個研究做者嚟嘅。咁係啦，咁啱啱提到嗰個2年嘅研究就係話啦，咁我哋想評估下中間你會唔會話身體發生啲咩變化，又即係雖然我哋希望就係大家都可以保持健康啦，咁但係因為阿茲海默症係一個比較長期嘅病啦，咁啊佢需要一啲時間先至可以睇到一啲變化嘅，咁所以呢一個跟進我哋會係選擇係2年呢個時間嚟做跟進，就係希望就係雖然唔希望大家有呢啲情況發生啦，咁但係如果中間有啲咩轉變啊，或者有啲咩變化，我哋都可以睇得到嘅。咁啊，而我哋都可以根據呢啲信息嚟幫助我哋未來嘅研究。咁剛提過啦，咁啊，我哋研究嘅話咧，我哋有好幾個嘅招募地點嘅。咁啊，除咗喺我哋話咧，呢個係我哋嘅招募地點嚟嘅。咁你可以見到啦，喺多倫多嘅話係我哋多倫多大學呢邊嘅。咁啊，另外喺加拿大我哋仲有個招募地點就係溫哥華嘅 UBC 嗰邊。咁啊，另外嗰幾個招募地點都會係美國嗰邊嘅。咁啊，同時我哋亦都有另外3個嘅協調站點嚟幫助我哋協調成個研究啦。咁啊，最後嘅話咧，你會見到我哋成個多倫多大學嘅研究團隊喺呢度嘅。咁啊，你可以見到我哋嘅余博士啦。咁啊，余博士係我哋嘅研究主要嘅研究調查員嚟嘅。咁另外你會見到我喺呢度啦。咁我仲會有幾個同事嘅。咁我哋研究嘅特色，我哋講唔同嘅語言嘅。咁我哋研究你可以選擇用英文啦、廣東話同埋普通話進行都冇問題嘅。咁我哋有相對嘅同事，有相應嘅同事會講翻相應嘅語言。咁所以就係唔使擔心話啊，我可能話溝通上面唔方便啊，又或者理解唔到我哋研究講緊啲乜嘢，咁啊，我哋研究所有嘅資料咧都會係有翻譯嘅，咁即係話你即係收到我哋研究嘅資料，跟住但係話啊我睇唔明英文喎，咁冇問題嘅，我哋有個中文版提供俾大家嘅。咁所以就係我哋希望就係盡我哋嘅能力去幫助有興趣嘅參加者，又或者係有興趣嘅人，可以多啲了解關於我哋呢個研究，亦都唔好因為語言或者係理解上邊而卻步去參加我哋呢個研究咁樣嘅。係啦，咁啊，最後呢一個係我哋研究嘅一個宣傳單張啦。咁啊，呢個宣傳單張我哋之後會 send 俾 Twitty，咁啊由 Twitty 再 send 翻俾大家嘅。咁啊喺上面你可以見到我哋嘅研究網站啦。咁啊呢一個 QR code 嘅話咧係我哋研究嘅研究嘅登記表格嚟嘅。就如果你今日已經係有興趣或者想了解多啲嘅話咧，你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咁啊佢會帶你去一個表格入邊。咁啊填完個表格之後咧，我哋會有同事係盡快去聯絡你，咁啊向你提供相關嘅資訊嘅。咁我哋今日嘅講座就差唔多到呢度啦，咁啊睇下大家會唔會有啲咩問題？